咁跟住第2條 matrix 嘅問題啦，咁佢今年考2條 matrix，咁所以都幾得意嘅。佢就呢一個咧，一開始就俾一個 B 嘅 matrix 俾你，然之後 define 咗 A 係 B 減 I 嘅，調翻轉 define D 有奇怪啦。咁然之後要你揾 A3係啲咩？咁所以即係我哋都係揾翻 A 係啲咩先啦。A 嘅話咧，咁其實只不過 B 減 I， 咁所以就會係嗱呢個如果 show 埋 step 俾佢嘅話咧都得嘅。咁就咁樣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應該會係3300啦。咁嗱，通常佢要你揾得 A2次啊 A3次，應該有啲古怪嘅。即係你揾完佢應該會係，一係你教啲00啊，一係就教一啲可能佢係 in terms of n 咁樣，你可以即係 generalize 佢咁樣嘅嘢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咧，即係好似啱啱咁樣成啦。咁因為啱啱嗰題都講過點樣做 matrix 嘅乘法，我呢度唔多講啦。咁呢都係9，然之後呢度00啦。嗱，其實咧你已經可以見到一啲 pattern 走出嚟嘅啦。因為呢嚿嘢其實係點咧？呢嚿嘢其實咪3A 咯。嗱，個3A 係因為佢係3乘3， 3乘3，零都係3乘3噶嘛。唔係下面0都係可以乘3啊嘛。咁所以你呢一堆嘢咧，你可以抽個3出嚟。你抽個3出嚟嘅時候咧，咁剩得呢個 matrix 係咪即係 A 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佢係3A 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 A 3次咧，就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就係你可以將佢理解做 A 乘 A2次，即係。A2次係3A 嘛，即係 A 乘3A 咯。咁 A 乘3A 咪即係3A2次，3A2次係啲咩啊？咁就會係 A2次係3A 啦。咁即係其實9個 A 啫。咁我會咁樣做嘅。當然你可以好似啱啱咁樣再做一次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已經睇到 pattern 嘅時候，我就會即係咁樣寫嘅。好，咁然後咧佢就要你 write down AN 次方 in terms of n 啦。咁其實我諗咧，其實你如果 A1 做到 A 都唔難觀察嘅。如果你即係觀察唔到咧，可以將 A1 次方、A2 次方、A3 次方呢啲你全部都 list out 出嚟睇睇。佢頭3個 term 係咁樣樣嘅。每次乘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兩粒數佢都會乘多個3啊。咁你會見到呢個3係1次，咁然之後9咧就3係2次啊。我諗呢個大家都睇到嘅。咁27係3係3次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你會好明顯咁睇到咧，其實個 A 嘅嗰個 power 其實係 corresponding to 咧頭2個 term， 即係 row 1嗰2個 term 3上面嗰個次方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好直接會計到咧個 A 嘅 n 次方咧，就其實只不過係3n 嘅 power， 然之後3 to the power n。下邊嗰2個0，咁樣嘅啫，其實冇乜特別嘅咁然之後 B part 佢哋 using the fact that 咧 I 加 A 嘅 power n power 咧，咁就會等於呢嚿嘢，咁要嚟 express 個 B n 次方 in terms of n 啊。嗱呢度咧，其實佢想用啲咩？其實佢撈緊啲 binomial 嗰啲嘢，即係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其實 binomial 咧，我哋知道如果let's say 1加 A 嘅 n 次方，咁我哋係咪會知道佢係等於一個咁樣嘅 term 嘅？係咪嗱？其實第一題你都見到呢啲樣㗎啦，係咪？咁點解佢會無啦啦逼咗個1出嚟咧？就係因為嗱呢度個 I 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當係即係平時 algebra 1，因為其實佢同平時 algebra 嘅1係有一樣嘅特徵，就係任何 matrix 佢乘落個 I 度咧，佢會變翻做個 A 佢本人嘅。同樣地啦，呢一度呢個世界 A 乘1咧，佢都係 A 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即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可以即係無視嘅，因為其實因為你 AI 同 IA 都係 A 啊嘛。所以咧就唔會有好似啱啱另外一題 matrix 咁樣 CD 佢唔一定等於 CD 嘅呢件事啦嚇，即係你可以即係 AI 可以隨意調咁樣，你可以咁樣諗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咁你會見到咧佢咧係由1開始計喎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呢一度咧佢咧就係將第 k 等於0嗰個窗佢拆開咁樣睇，咁然之後就再加呢一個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咁呢一嚿嘢佢2個窗都係1嚟㗎嘛，乘1嚟㗎嘛，咪1咯。咁而 I 都係啦 ，I 嚟乘9次方都係 I 佢自己嘅啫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個1就變咗做 I in terms of matrix 嘅時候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我哋就係用呢條式嘅話咧，就可以咧去觀察下發生咩事啦。咁應該係想考下啲 binomial 嘅東西嘅。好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。嗱，我哋可以因為佢啱啱已經幫我哋 write down 個 AN 次方 in terms of n 啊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可以揀將呢一嚿嘢塞落去呢一個 summation 入邊嘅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咧，我哋就可以話 B 係咩嚟㗎 ？B 其實係 A 加 I 啦，係咪 ？B 嘅 n 次方佢就會等於咧 I 加 A 嘅 n 次方。咁其實你就直接可以用到佢俾你嘅嗰一條式嘅。好啦，咁 A 嘅 k 次方咧，其實就係佢啱啱俾你個劈嘢啊嘛。咁嗱，其實你都真係可以將呢一嚿嘢放喺 summation 入邊，因為其實都因為 summation 係純粹講一啲嘢加埋一齊啫。咁你呢個 matrix 嘅加法，咁其實都係同平時嘅加法係即係一樣嘅道理啦。咁所以其實你都可以真係就咁將呢一個擺喺入邊嘅，係可以嘅咁樣樣嘅。
呢一度咧，咁即係咩意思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可以咧將呢個即係 NCK 咧可以乘入去啦。咁所以我咧會將呢兩嘅乘埋去。嗱，下邊嗰兩個唔乘嘅原因，因為你零乘咩都係零嘅，咁所以咧我會淨係咁樣嘅啫。呢嚿嘢係啲咩咧？其實呢嚿嘢咧，咁我自己咧我就會係咁樣做嘅。我自己就會咧將呢一抽嘢咧，我就將佢變咗一個 matrix。我會將因為呢個 I 咧其實係1001啊嘛，咁所以1再加 let's say 第一個 entry， 所以第一個 entry 就會係呢嚿嘢啦，係咪？第二個 entry 應該就會就咁係呢一嚿嘢相加啫。第三嚿係0嚟嘅，第四嚿係1嚟嘅。因為呢個位咧，佢呢一個意思即係佢有 n 個 matrix 加埋一齊嘛，而每個 matrix 佢嘅嗰個即係 element 其實就會係呢一個 form。咁所以嗰 n 個 matrix 相加嘅時候咧嘅第一個 element 都一定會係有個 n 個加埋一齊呢一個 form 啊。咁佢只不過佢有多個 i 嘅1俾咗佢啫，咁樣樣啫，係啦。咁會一嚿咁樣樣嘅嘢。咁你就諗下嗱，呢個數其實係啲咩嚟嘅咧？其實呢個數調翻轉係咪即係由0加到 n 嘅時候嘅呢一嚿嘢？係啦，咁呢一個其實係啲咩嚟嘅咧？咁咧就係咧，如果我哋諗翻 binomial 嘅時候，嗱啱啱我哋都有諗過嘅，就係即係我哋會知道呢個1加 a 嘅 n 次方，我當呢個 a 係即係細階 a 啦，咁其實就只不過係呢一嚿嘢啫嘛。好，呢個時候你見到咧，佢咧呢一個 a 係咪對做3啊？如果係睇右邊呢個 expression 嘅時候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呢一嚿嘢變咗做啲咩咧？其實就只不過係佢可以轉翻做左手邊啦，即係其實1加3嘅 n 次方。咁右手邊呢個咧，佢係咪爭咗個1嘅？相比起隔離呢一嚿，咁所以佢就好直接咧，就係呢一嚿嘢減個1。其實最難諗係呢個啦，我估係咪？咁但係其實都唔係真係咁難諗啊。其實你如果做個 pure math 啲 past paper，你一定見過一啲類似咁嘅問題。佢要你即係用翻 binomial 嗰個 definition 去砌翻啲即係一啲 items 嘅 summation 啊。in terms of 啲嘢，我覺得下年有機會佢呢啲要放 MI 嗰度問嘅，其實即係絕對可以嘅。係啦，咁就係一個咁樣樣。咁即係其實呢一嚿只不過係4n 次方，然之後4n 減1 0同埋1，即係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個 C part 係 does there exist a positive m integer such that 呢一嚿嘢係 singular。咁 singular 咧即係講俾你聽，佢嘅 determinant 係等於0啊嘛。嗱，我成日教啲學生咧，我會咁樣教嘅，即係你點樣記咧？就係因為我哋通常 matrix 會用 A 做例子啦。好啦，如果我話一個 matrix A 咧要 singular 嘅話咧，即係佢 A0啊，即係 A0 即係咩意思？即係佢 determinant 等於0，咁你好 make sense 啊。A 唔等於0嘅時候，即係佢至少都有 non-singular。咁 non-singular 即係佢冇 single 咯，咁啊即係佢應該唔係 A0 啦嚇，即係至少點啊嘛。咁所以即係你可以咁樣幫你記。不過呢啲其實做得多數你都會知點樣記啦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你 check 個 determinant，你睇下佢係咪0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我哋因為其實已經揾咗 A 同埋 M 嘅呢個 matrix 佢嘅 nth power in terms of M 嘅，咁所以其實咧你就可以直接去睇呢嚿嘢係啲乜嘢。咁呢嚿嘢咧佢就會係等於3嘅 M 次3嘅 M 次嘅呢個啦，然後減翻上面你啱啱計到嘅呢個 result。咁咧呢個就 in terms of N 嘅 M 嚇。咁所以其實只不過係3m 次方減4m 次方嘅第一個。咁第二個咧就做嘢都好類似嘅，咁佢變咗做咁樣啦，0啦，呢個1啦嚇，呢個加負。有冇計錯先？睇先。係啦，咁呢度咧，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咧，如果去計佢 determinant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係用緊最基本公式嘅啫。嗱，舊嘢好似好核突，但係其實咧，你發現咧陣間咧，因為有個0喺度啊，咁所以咧，你會陣間會有啲嘢乘走咗嘅，即係呢一個最核突呢個偏呢個就會消失咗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唔使驚嘅。咁即係其實變咗做呢一個4m 減3m啦。嗱，咁佢呢度佢問你佢可唔可以等於0嘛？咁你可以有好多解釋嘅，我自己嘅解釋我就會話咧，佢呢個數一定大過0 for all positive integer m， 因為咧其實原因我哋會知道4嘅 m 次方佢大過3嘅 m 次方咯 ，for all m positive integer m 啊。
咁所以佢哋兩個就一定會大過零嘅，相減完之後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話呢一嚿嘢個 determinant 點都唔會等於零，就 for all positive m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佢可唔可以 A 零咧就唔得咯。咁所以咧佢就 does not exist，因為佢如果要 singular 就唔得嘅。咁所以就 no it does not。一條六分嘅 matrix 嘅問題，咁其實佢都幾取嘅呢條問題，我覺得都，因為其實6分要做4 part 嘅嘢，咁我覺得咧，我估嘅話咧，其實就嗱，其實我呢度比分有啲難比，因為其實6分，但係佢工作量都唔少，同埋即係都幾多可以比分嘅空間嘅，咁佢有呢度一定得一個 A 嘅啦，呢度會有一個 A 嘅，咁你揾到呢個有一個 A 啦，然之後呢度都有一個 A 分啦。剩低嗰2分 M 分可以邊度比咧？其實因為其實你計 determinant 可以有一個，然之後你識得將呢一堆嘢拍埋一齊又有一個，咁然之後咧去做一啲基本嘅乘嘅 operation 有一個。咁我覺得如果我未必會喺乘嗰下比分咯，咁我可能會喺將即係呢堆 summation 嘅拍翻做呢嚿嘢嘅時候俾1分，然之後計 determinant 又會俾1分，我會偏向咁樣比分嘅。